你知道嗰一日係聖誕，但係其實你都係做緊嘢，你都係講緊 deadline 嘅。可能翻工仲有氣氛，即係好過自己喺屋企。你要約朋友，其實有時都好攰啊。我最怕人哋送嗰啲杯啊、水架啊，跟住又會送啲冇乜用嘅禮物咯。Hello， 歡迎大家收聽積積復積積，我係 Tammy， 我係 Helen， 聖誕快樂！好，仲有一個星期咧就聖誕節啦，應該大家喺 office 啊或者翻工嘅朋友仔應該已經進入呢個 holiday mood 啦，又或者甚至係12月頭啊，即係一踏正12月。其實喺 Halloween 一個已經好有聖誕 mood 好有聖誕氣氛啦。我唔知香港係點啦，但係喺英國呢一邊咧，其實真係一過咗萬聖節之後咧，就已經突然之間全世界勁快手就已經拎晒啲聖誕樹啊，跟住成條街已經係好有聖誕氣氛。係，跟住基本上一入到12月咧，跟住全世界好似已經進入咗呢個 holiday。我見而家啲聖誕樹已經特價發售啦，已經咁快即係清貨啦，已經清貨啦開始，因為佢哋真係太早就 ready 即係去 decorate 啦。係啊，所以呢一邊係好有氣氛，係啦，可能會比香港係更加早有聖誕氣氛嘅。你覺得聖誕要返工慘唔慘啊？聖誕節其實都真係唔少行業聖誕節係要返工嘅，我覺得係特別即係前線嗰啲啊，跟住譬如可能 shopping mall 啊，跟住要輪更嘅一啲職業或者譬如保安啊，跟住醫護啊，我覺得呢啲都要返工。但係我以前因為我做過一個 shopping mall 嘅 CS 啊嘛，咁都係一啲輪更嘅工作啦。我覺得其實聖誕節返工咧係冇乜問題嘅，對我嚟講啊，因為我記得我嗰陣時係聖誕節係有照返工嘅，咁但係咧我就係報朝早咯，係啦，即係我夜晚係唔會返工嘅，因為夜晚去玩啊嘛。但係其實我覺得係開心嘅，因為你可以同一班即係當然都好 depends on 你個 team 人或者你啲同事 friend 唔 friend 啦。我當時做咧，我同啲同事係 friend 嘅，咁所以咧返工其實都幾開心嘅，即係大家可能食晏嘅時候就會話，我哋食聖誕飯啊，今日平安夜啊咁樣。咁一班人其實我覺得係 OK 嘅。可能返工仲有氣氛，即係好過自己喺屋企。你要約朋友，其實有時都好攰啊。係啊，同埋夜晚先再約朋友出去玩咯。係啊，好似朝頭早就同同事去慶祝咗一次咁樣，跟住夜晚就再出去 party 啊或者食飯咁樣，所以我覺得係開心嘅。我覺得你講得好啱嘅，就係真係要 depends 你班同事係同你夾唔夾嚟。即係我自己返 office 啲工咧，我就覺得大家好似有啲已經係即係結咗婚生咗小朋友，好似同我嘅年紀係有啲差距嘅時候，我就會覺得即係我返工係真係返工咯。我想收工快啲去玩，或者係我想嗰一日唔返工咯。你明唔明啊？同埋你返 office，我會覺得好尷尬。我哋要諗好多嘢，例如send 唔 send message 俾老闆，即係有啲 send 咧又覺得你好做作，唔 send 咧可能其他人 send 咗你又要跟風 send，即係我覺得係有啲壓力㗎。同埋你都唔知寫唔寫卡俾啲同事好。我之前做 office 嘅時候咧，我係有照寫嘅，不過我都係寫俾 team，即係 team 入面嘅人咯，我唔會寫俾隔離 team 咯，即係成個 team 你所有人都會 send。會寫咯，即係少少一兩句都會寫咯。因為如果我淨係寫俾比較 friend 嘅 teammate，其他人見到又會覺得好似你唔係咁好 Tammy 送咗俾我，但係佢冇送俾你，係啦，即係好似唔係幾好。其實我覺得同派利是嘅原理係有啲似嘅，即係我覺得 office 入面即係點樣過節呢啲。但係就我記得嗰陣時係會食 team 飯嘅，係啦，但係就冇好似春茗咁大件事咯，因為春茗係你個公司去 book 一個場地，跟住係全公司上下一齊去慶祝噶嘛。但係聖誕節我覺得喺香港嘅職場入面好似唔係未去到好似新年咁大件事，係啦，最多都係圍內 team 睇下，都仲要睇下你阿姐或者睇下你阿哥會唔會 arrange 呢件事添啊。我知道有啲 team 係直情聖誕飯都冇啊，譬如好似我當時返嗰份 office， 佢 IT部門咧，好似係冇呢個 Christmas dinner 或者即係冇佢哋冇呢個，即係都係自發性嘅，係啊，即係冇呢件事咁樣。咁當時我都還好啦，我嘅 team 可能10幾人咁樣，跟住阿姐就 arrange 咗個即係 team lunch 咁樣，就係 Christmas 嘅 team lunch，跟住之後又大家交換禮物下，跟住都有少少儀式感咯。係啊，我哋 office 咧都有呢個 team， 即係 Christmas 嘅 team dinner。贊助嘅，即係我哋咧係到12月啦，每個部門都可以 claim 每個人頭啦，就可以有200蚊嘅。我記得當年係啦，即係例如你個 team 有10個人，咁你個 team 就有2000蚊可以食呢一次嘅 Christmas dinner 咁樣啦。咁例如我個 team 假設有10個人，跟住我其中係有個同事咧，即係我哋不嬲都知道佢同隔離 team 係 friend 啲嘅，即係同我哋 team 佢係真係
係唔會太理我哋自己人啦。咁所以佢平時啲 lunch time 啊，佢都會即刻標去同隔離 team 食飯嘅。咁所以我哋都知道佢係咁樣啦。但係嗰次咧，我哋係當我哋約好咗揀定咗餐廳去食呢個 Christmas dinner 嘅時候咧，係臨去到剔名嘅時候，佢先話佢自己已經同隔離 team 食咗啦，即係佢用咗我哋 team 嘅錢200蚊嘅 budget 去咗跟隔離 team 去食。係咯，呢件事係我哋係之後先 find out 到，即係我覺得你可以係有啲同事喺 Facebook 見到佢哋已經食完，因為你係可以自己定邊一日去食嘅咁樣咯。咁跟住之後我哋喺 Facebook 見到隔離 team tag 咗佢去食，即係見到隔離 team 嘅飯點解有我哋 team 嘅同事喺嗰度嘅咧？跟住我哋就覺得。即係變相我哋去食嘅時候少咗200個人頭嘅錢啦，係咯，即係我覺得呢件事都有啲唔尊重。你可以同我哋即係先講聲，係咪？我覺得講聲冇問題嘅，但係係咯，即係我覺得講聲係尊重咯。你可以先講聲，咁你哋 team book 人嘅時候，或者個預算 budget 上面嘅預算都會叫做有個底先咯，就唔係真係去到 last minute 你先至話我食咗啦，用咗200蚊啊，拜拜咁樣。係啊，同埋我覺得咁樣係冇咗嗰個意義啊，因為其實我哋公司俾得呢筆錢俾你 team 就係想有個 team building 係咪？係嘅。咁即係我覺得，但係你又去咗隔離 team 喎，咁點解你唔直接轉職，即係轉去隔離 team 咧？轉唔到咧，冇辦法㗎嘛，有時即係。俾我唔敢咁樣做咯，即係佢係老屎忽嚟嘅，佢做咗一段長嘅時間。咁已解釋晒一切啦，咩老屎忽你即係佢中意去邊度食，佢邊度就去邊度食，佢唔需要同你交代啊，亦都唔覺得。但係俾我自己，我真係做唔出，我覺得有啲唔尊重。我寧願就同佢講話，我唔去食啦，但係你可以用我200蚊咁，但係你就唔好自己即係同其他人食咗佢咁。又或者兩邊都食咯，即係佢用咗個200蚊，自己再係啦200蚊啫嘛，係啦，又唔係2000。佢可以同隔離 team 食嘅時候，你自己200蚊出嚟，但係你200蚊都係其實係屬於我哋 team 噶嘛，即係我覺得咁樣其實都好唔尊重咯。係嘅，不過聖誕即係我覺得呢啲大時大節咧就會見到好多人性真面目，或者係咯，即係你就會見到真係有 priority 咯，係啊，即係譬如好似之前我哋第一集就係講新年潛規則，其實我哋喺入面都見到好多唔同嘅 priority，你派利是俾你 close 嘅同事就個銀碼又唔同啲咁樣，係啊，所以我覺得呢啲大時大節都係呢啲人性，又唔係到話人性大考驗嘅，但係就睇到嗰個人平時嘅處事作風啊嗰啲咯，係啊。咁你哋會唔會有一啲例如交換禮物嘅環節啊？有㗎，都會交換禮物嘅，都係 team 入面咯，係啊，team 入面嘅人交換禮物。有冇話收過啲好特別嘅禮物？好特別嘅禮物，或者好 hea 嘅禮物，好 hea 嘅禮物就一定有嘅，即係我最怕人哋送嗰啲杯啊、水架啊，跟住又會送啲冇乜用嘅禮物咯，即係好難突然間咁樣具體講有啲咩冇乜用嘅禮物，即係擺設嗰啲咧。我覺得好多人都好中意送呢啲擺設性嘅禮物，但係對我嚟講係冇乜用嘅。但係嗰陣時我哋 team 咧係有 budget 嘅，即係個 budget 嘅意思係定咗每個人一定要買一份100蚊以上嘅禮物。咁所以咧，我覺得有個咁樣嘅定位咧係好啲嘅。係啦，至少你會知道100或者150蚊以上嘅禮物就一定有翻啲質素啦，唔會求其可能12蚊店咁，即係會有人夠膽死㗎嘛！真係，如果你冇 set 個嗰個最低個 minimum 嘅話，有人真係可能12蚊店執幾樣就算咁樣噶嘛。雖然12蚊店係唔錯嘅，即係都實用嘅啲嘢，係咯。但係嗰陣時我記得係有 set 到咁樣嘅限額嘅，咁就會收翻嚟啲禮物就會好啲咯。係啊。我哋都會嘅，同埋我覺得自己即係熟嘅同事啦，我都會同大家講，喂，不如聽日一齊着紅色衫翻嚟啦。即係我知英國就有啲傳統啲，可能都會着 Christmas jumper 啊咁樣翻工啦。係啊。跟住但係香港係冇乜嘅，咁但係我會自己同幾個同事相熟嘅同事，自己開心下咯。係咯，自己開心下咯，即係邊個玩未 join 咯。係啊。即係自己有啲節日氣氛會開心啲。係啊係啊。係啊，所以我會叫啲同事，喂，一齊着紅色衫啊，粉紅色衫翻嚟啦，跟住一齊影相咯。都係啊，自製快樂。係啊，自製快樂咯，真係，同埋特別嗰陣時，即係聖誕節要翻工咧，咁我記得都唔少朋友，即係唔少同事係會報聖誕節翻工嘅，因為咧係會 double pay 嘅。哦，係啊，係啦，係會 double pay 嘅，咁所以咧就都幾踴躍嘅，咁所以咧我又覺得聖誕節翻工又未去到話真係係一件好慘嘅事，除非你係做一啲單獨嘅工作，譬如好似 security 即係保安，係啦，樓下保安咧你自己一個人坐咧，我又覺得係有啲慘嘅，係啦。但係如果你係一 team 人咁樣去翻工咧，我覺得係都開心嘅，有 double pay，跟住同埋我哋都會好似你咁樣，好似你頭先講會
揾啲方法令自己開心啲咯，係即係翻工都翻得開心啲。即係譬如可能我哋都會佈置下，即係一齊佈置下個 office 啊，跟住可能佢咪有啲頭飾嘅嗰啲夾咧，係啦，即係我哋都會即係問個公司可唔可以咁樣，之後咧我哋都會夾下呢啲少少嘅聖誕頭飾啊咁樣咁。所以聖誕節要翻工，但係都揾呢啲方法去令到自己開心啲咯，係啊！我試過聖誕節收禮物啦，係一個朋友，跟住佢係攞翻佢即係前男朋友送俾佢嘅禮物攞出嚟抽獎咯，循環再用係啊！我覺得呢個遊戲都幾好。你點知㗎？你點知嘅？佢直接講嘅。OK，咁佢都夠因為我哋都會 set 嗰個抽獎，即係抽禮物嘅環節係用翻呢啲環保嘅概念，即係有一啲喺你屋企入邊存在嘅，但係你覺得冇用嘅，但係新嘅，要係新嘅嘢，你冇用過嘅嘢咯。其實幾好㗎，我記得呢個 concept，所以佢就話係失戀遺物啦，嗰樣嘢。跟住我覺得咦幾好喎，即係攞翻啲，即係有時交換到都會有一啲好用嘅嘢。都係嘅，都係。我覺得咁樣可以又唔需要嘥錢去買，跟住你又可以將你唔用嘅嘢又送出去。我覺得同同事嗰啲交換禮物係真係即係交功課咯。都係嘅，係咪？即係我 set 咗50、100咁，你是但揀一份，即係實用啲嘅，即係係咯，翻嚟抽咁就算啦。係啊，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咁，因為 office 就係咁咯。除非你嗰班人嘅年紀係相距，大家都好中意聖誕，但係好明顯我之前嗰啲同事就唔係嘅，即係有啲比較大年紀啲嘅咁樣，即係冇嗰種氣氛啊。都係啊，我覺得大年紀嘅同事可能真係對於節日嗰種興奮或者嗰種預備係冇後生咁雀躍咯，係啊，所以佢哋係會比較 lay back 少少，覺得都係食餐飯啫，或者你要交換啊咁交換咯咁樣。跟住有時有啲同事係直情 hea 到係就咁買 gift voucher 咯，係啊，即係或者係嗰啲 gift voucher 係咯，類似嗰啲咯。咁我覺得唔係唔好嘅，但係個感覺會覺得我哋咁求其嘅，即係冇咗。因為我覺得聖誕節交換禮物咧，其實都係一份心意嚟㗎嘛，即係好似你封利是一樣啫嘛，都係一份心意，或者希望你收到呢份禮物會記得我或者點樣係咯。咁但係如果你就咁樣唔係咯，即係唔係話唔好嘅，但係我收到嘅時候覺得好似你冇乜心意咯，即係就咁掉有錢出嚟，跟住買一啲 vouchers，跟住或者可能係 gift card 咁樣。我就會覺得冇乜心意，冇乜心思咯，係咯。或者我可以分享少少喺英國返工嘅 Christmas 嘅職場係點樣啦。即係我記得我前公司係幾好嘅，即係佢每個同事會俾可能50磅定100磅咁俾我哋去買一啲 dress code。翻工嘅，而嗰一日會 set 咗一定係例如 Christmas jumper day 咁，你就要全世界都要着 jumper 翻嚟㗎啦，咁啦，咁而你買嗰件 jumper 係公司俾錢你嘅，咁 after 即係你收咗工之後啦，咁佢哋係會 book 咗一間 bar 或者一間 club 咁樣啦，咁你就係可能喺公司隔離或者喺公司樓下咁樣，你哋就係可以收咗工之後過去隔離，即係有啲酒嘅券咁樣啦，你可能有5杯酒你可以去換酒飲嘅，好多，跟住會有嘢食，係啊，我都飲，我唔飲唔到酒，因為我都會俾人哋飲咯，跟住就會有個舞池，即係俾啲人喺度跳舞。咁英國就係咁咯，即係佢 book 個 club 一個 bar 就俾啲同事收咗工就全世界就可以過去一齊，係包咗個 club 嘅。係咁其實幾好，冇其他人嘅，淨係你啲同事會過去玩。有少少似我哋春茗咯，係咪？有少少香港嘅春茗咯。係啦，即係都係公司去 book 一個場，跟住大家食餐飯咁開心，開心下咁樣。跳舞加飲酒。係大家文化唔同，但係我覺得呢邊重視聖誕節嘅程度就等於我哋重視農曆新年咯。係啊，因為佢哋真係會搞到好大，同埋我諗可能因為英國真係好少節日啊，一年真係好少節日，咁所以係得 Halloween 同 Christmas 咯，係咪啊？唔係，咁仲有Easter 嘅，Easter 係啦，但係同埋啲放煙花 bonfire 係啊，即係會大型啲。我諗歐洲一向嘅節日係真係比亞洲係真係少好多嘅，係所以我哋假期即係公眾假期其實都少過香港好多啦。咁係咯，即係所以逢親佢哋一有節日咧就會搞到好大咯，係勁有儀式感咁樣咯。係啊，咁特別 Christmas 係對佢哋嚟講係真係一年嘅終結，同埋係 Christmas 就係全部人都會翻去自己嘅 home town。係啦，就會一齊好似即係 exactly 我哋新年咯，去拜年啦，係啦，跟住佢哋會一齊圍住去玩 board game 啊，即係呢啲即係。所以我覺得佢哋都好大手筆喺 decoration 翻，好大手筆㗎。因為我嗰度我成個 building 咧，個個都即係擺晒嗰啲
燈啊，係啊，我有一個屋企咧，嗰度成條村啲 house 嚟嘅，差唔多成條街佢都着晒燈，成個好似你去咗啲營火會咁樣。係啊，係好誇張，佢哋真係唔驚嘥電㗎。唔驚㗎，因為1年1次啫嘛。跟住我就會覺得呢個現象有啲似香港貼揮春嗰個現象。係啊，其實家家戶戶可能貼晒嘢，貼晒揮春啊，吊晒啲新年嘅 decoration。係啊，所以其實呢度嘅聖誕節係真係好有氣氛嘅，係因為佢哋真係件事係真係放到好大。但係呢度唔同嘅就係會有2日係完全真係冇人翻工嘅，即係連超市啊，連 public transport 都冇晒。係啊，呢個其實我有啲唔慣嘅，真係嘅。嗱，就好似頭先即係喺香港嘅話，其實你聖誕節都係要翻工㗎嘛，都會有啲人仲會加長你一啲 service hour。係啦，可能港鐵延長24小時。係啦，呢度真係唔會。呢度真係唔會㗎，所以都已經晨早已經會講定譬如如果你真係聖誕節嗰2日你係要 travel 嘅，你就要自己預先計劃定個行程咁樣咯。係啊，即係呢度我諗真係太大啦。25號我知道25號就會係 close 晒㗎啦，係啊，連嗰啲 supermarket 都冇㗎啦。係啊，咁所以有啲人係會特登去買定多啲餸咯，係 before 個假期之前。係啊，勁多，一定勁多。但係我覺得喺職場上，我覺得咁樣做係好人道嘅，因為我覺得嗰啲人都要休息㗎嘛，即係全世界休息，我覺得都幾好，即係有1-2日係好似成個世界靜咗咁樣。係啊，但係醫院嗰啲係會繼續嘅，即係真係一啲 emergency service 係會繼續有人喺度嘅。但係嗰啲好 pay 咯，都係會係啦，double 或者係 triple 啲。係啊，我覺得咁樣就人道啲咯。係啊，即係好似你頭先咁講啫，大家真係可以翻屋企去同屋企人團聚下，跟住過下又話節日氣氛啊，跟住成個城市好似真係熄機。係啊，同埋我覺得而家12月中啦，我呢幾日翻工，我已經覺得啲車係冇晒人啦。即係我覺得啲人好似個我 send 親 email 俾啲其他嘅客，好慢啊！我想講啲人覆得係覆得慢啦，同埋有勁多嗰啲 auto reply 寫話我都放緊假啦咁樣咯。係啊，即係我會幾時翻嚟啊咁樣，所以係個個都放假。所以都話一踏入12月咧，就已經係勁全世界好似已經勁 holiday mood 咯。係啊，同埋我係呢12月嘅近呢幾個weekends 啊，即係出去買嘢啊嗰啲啦。係勁多人咯，係可能普通一個 retail park 咧都水泄不通咯，唔夠，即係你知 retail park 其實都好多車位㗎嘛，都會泊滿晒咯，跟住啲人係出去掃貨啊，定唔知乜嘢咁樣。係，我知道好熱鬧嘅，同埋另一方面咧，我知道我去街嘅時候咧，跟住有勁多鋪頭會做好多 promotion 啦，係啊，即係可能winter sales 已經開始咗啦，跟住同埋佢哋會好大方送好多禮物㗎，係啊，即係我記得上年去 Covent Park 啦，Covent Garden 係啦。咁跟住咧入邊有好多 store 啦，咁跟住佢哋係會有好多你玩遊戲，即係就咁排隊就可以轉，跟住就可以贏咗一份禮物咯。係啊，即係而家今年我見到好多網上人鋪都好多呢啲 free gift，你可以就咁去攞咯。係，我覺得好大方嘅呢方面。都係啊，因為我諗都真係佢哋最大嘅節日咯，所以佢哋都會覺得呢個季節應該要即係大家 spread the love， 係啦 share the happiness 咁樣，所以同埋英國都好多教堂嘅，我知道聖誕嘅時候都好多真係人哋唱詩歌嘅一啲表演。係啊，我屋企附近個教堂好似係年年都會有嘅，係年都會有人唱聖詩啊，跟住教堂出面就會有一啲 Christmas market 啊，係啊，所以其實都真係好有節日氣氛嘅。但係其實香港都多嘅，係咯。香港都有節日氣氛嘅，但係就你話職場嚟講，我覺得香港聖誕節對於香港職場未必好似呢邊咁多聖誕氣氛咯。係啊，同埋呢度翻工嘅時候已經冇晒 mood 翻工㗎啦，大家已經喺度講緊聖誕嘅 planning 㗎啦。係啊，都真係。但係香港你真係翻工嚟講一日，你知道嗰一日係聖誕，但係其實你都係做緊嘢，你都係講緊 deadline。係啊，所以我覺得都係有啲區別。同埋香港好似冇乜Christmas market 咯。冇啊，香港冇 Christmas market 喎，應該真係有嘅赤柱咯，淨係知赤柱每年好似都會有嘅 Christmas market，跟住AIA 咯，係咪啊？叫做唔知仲有冇喎？係咯，唔知仲有冇？但係有啲私人嘅市集咯，係咯，有啲私人嘅聖誕市集咯，係咯。不過我唔知仲有冇。當時以前喺香港嘅時候，知道赤柱每一年都會有嘅，但係就唔知而家仲有冇咁樣。
同埋嗰陣時喺香港翻工聖誕節，我覺得我間公司幾好嘅就係可以俾人放半晝咯。哦，即係提早收工。係啦，平安夜嗰日咧係可以放半晝嘅，講緊 office 嗰份工啊，係啦，就可以放半晝。跟住譬如除夕31號都要翻工嘅，咁又會俾我哋放半晝咁樣咯。所以其實都 OK 嘅，但係都真係好睇你間公司個文化係點，因為我嗰間係外國公司嚟嘅，咁所以可能佢哋都知道啊，即係佢哋都可能好睇重聖誕節咁樣啦，咁所以佢哋都會somehow叫做員工福利咯，俾你放半晝咁樣。我公司反而除咗中秋節會提早可以1-2個鐘走咯，但係你嗰間中資啊嘛，係啊，西方嗰啲冇啊，因為我哋個 building 太多人啦，即係一放全世界都放，係就應該冇乜可能。係啊，所以我都覺得就真係好睇你間公司個文化咯，同埋有樣嘢就係要爭放假咯。係啊，即係其實一踏入11月咧，跟住啲同事就會開始 plan 12月可能要連放。唔係話11月啦，係講緊一過新年佢就諗定下年嘅。係啊，其實係咩要搶㗎？咩放假下年係啦，放假攻略咁樣，跟住有啲同事就會好早就會 credit 定，即係譬如連放24、25、26、27、28、29咁樣，直到1月2咁樣係啦，翻工咁樣咯，係啊。不過呢個就係香港啲過節文化。我唔知英國嘅職場咧，我記得係好似可以大家都放㗎，係咪咧？可以，即係如果唔係一啲 shift 嘅工作，即係你 office 有幾個人都放聖誕都係可以㗎。可以㗎，可以。同事翻工佢都話：哇，今日翻工係完全成個 office 冇人咯。係啊，咁樣咯。我呢排我個 friend 就係咯，即係佢喺學校度做 admin 嘅。咁跟住佢話其實由上個星期開始已經個 office 已經好靜咯。係啊。即係大家都會 quit 放假嘅放假啦，跟住有啲就可能 quit work from home 啦咁樣。跟住佢話其實都冇乜人喺個 office 度。係啊。所以我覺得呢個都幾好喎。係都幾爭餐死，係啊！香港真係爭餐死，不過真係唔同嘅。大家去睇個節日，同埋我覺得個工作模式都唔同，係咯，所以都幾大分別嘅，係啊。但係香港就新年會多氣氛啲咯，係咯，有春茗啊，有星星咁樣，係啊。好啦，咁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先啦。咁啊，希望大家聖誕節快樂啦，同埋可以分享下俾我哋知你哋公司嘅聖誕職場文化係點啦，會唔會收到啲好奇怪嘅禮物啊，或者有冇聖誕 party 啊之類啦，可以大家一齊 share 下。咁祝大家有個平安開心嘅聖誕節啦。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